咁我就會先試 Ice Latte， 就係湄公河清邁 vlog 嗰時都唱有歌。喺華語界 YouTube 係揾唔到咁珍貴啊！喺龍波邦呢度呢，仲會有浴佛同埋堆沙塔嘅儀式，喺前邊打鼓嘅。Oh my god， 係曱甴啊！仲有田鼠啊！寮國人真係咩都食，好驚啊！就咁摸落去好煙韌，係硬嘅。我覺得好食嘅，好香嘅，有芝麻味嘅。龍波邦少見嘅精品手沖咖啡，香氣咧都幾特別嘅，酸度柔和適中。Cheers！ 最後一晚龍波邦啦，呢度見到小 S， 即係有啲九唔搭八嘅，好多妹豬啦。Cheers！早晨，咁而家咧就嚟到一間咧龍波邦，我哋 book mark 咗都幾靚嘅咖啡。咁呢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有3個地方選擇，你可以係露天啦、2樓啦或者河景嘅。咁我覺得係好打卡壓例嘅，咁就叫 Saffron Coffee， 應該環境俾大家睇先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飲食、旅遊、生活，記得訂閱支持我啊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每星期出新片會通知你㗎。多謝支持。好有誠意一間 coffee shop 啊，因為咧佢會介紹種咖啡豆嘅農夫嘅，咁呢個就 Mr. Khan 啦，就係種咗1500棵樹，同呢一間Saffron合作就5年嘅 Mr. Da， 咁係種咗2050棵樹喎，由2018年就同呢一間咖啡合作噶啦。今日都幾好太陽啊！嗱，另外一個打卡位咧就係呢度行落去就係個河景嘅。咁我就會先試下呢一個咧，就叫 Ice Latte， 57機鋪嘅，20個半港紙啦。嗰啲甜度咧係嚟自下邊嘅奶嘅，冇煉奶嘅，佢冇煉奶嘅。42個機鋪就15蚊就15蚊就 Ice Americano， 呢個抵喎。咁可能要多個初會好啲，佢唔係好濃嘅，但係抵嘅。2杯加埋1,035蚊。咁呢個河咧就係湄公河，清邁 vlog 嗰時都唱有歌啦。因為湄公河咧就係寮國、泰國、緬甸、柬埔寨，仲有越南。佢話呢度咧嘅蘿蔔嘅蛋糕咧生嚟長嘅，佢話有14種 ingredient 嘅。咁如果大家嚟到咧又未食早餐啊，飲咖啡送嗰啲甜品嚟送 cake 咧，甜品嚟送咖啡咧，佢喺呢一個咖啡個飲管咧其實係竹嚟㗎，即係唔會好似香港用紙咧會咬到爛晒或者浸到腍晒咯。朝早咧就應該冇35度嘅，因為有樹蔭啦，有少少微風啦，望住個河係舒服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而家呢一刻呢，就喺華語界 YouTube 係揾唔到咁珍貴啊！寮國嘅新年呢，除咗潑水節之外呢，喺龍波邦呢度呢，仲會有浴佛同埋堆沙塔嘅儀式。鏡頭前面呢，就見到好多僧侶出晒嚟供奉佛像啊！咁而佛像呢，係由一架金碧輝煌嘅車承載住，沿途好多警察同埋軍人呢維持秩序，有啲着綠色衫啊、唔同衫嘅喺前邊打鼓嘅，但係呢，就聽唔到人念經。後邊咧就會有好多着晒成套白色衫褲嘅人，咁就跟隨住呢一架船或者車啦。咁我就覺得咧，佢哋係官員嚟嘅。有好多僧侶啦，跟住綠色衫，嗱綠色衫你呢啲軍人咧就唔俾我哋遊客或者旁觀嘅觀眾咧行落去㗎，咁所以咧淨係可以有僧侶同埋着白色衫嗰啲政要啊、官員啊，好多銀嘅首飾咧都係因為寮國好多炸彈啊嘛，仲有200萬個炸彈係未開，咁所以好多都係銀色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雀仔，放生雀仔都係其中一個儀式嚟嘅，同埋佢嘅裝束就係咁啦，好靚係咪？供奉侍奉咧就會有一啲嘅花啊去買嘅，聖水啊等等嘅。佢哋而家咧白色衫嗰啲咧就喺度拆緊啦，會慢慢搬個佛入去。嗱，佢哋呢個啦，銀色嘅，係啦，每人攞花啦、裝束啦，嗱有紫色、紅色、綠色，我都見到嘅，係佢哋可能國民嘅服裝同埋顏色。
好，咁咧同埋喺個廟隔離咧會有個 morning market， 閂9點嘅啫，咁我哋快啲去影埋啦。水牛皮，呢個姐姐係咁樣賣河台嘅。綠色啲咩蟲？我見到隻腳咯。未死咩？Oh my god， 係曱甴啊！仲有田鼠啊！寮國人真係咩都食，好驚啊！靈芝尋日冇嘅，每日賣嘅都有少少唔同啊。跟住隔離係蜜糖蜂蜜啊。黑色嘅，有冇黑色嘅？黑色嘅炸蘑菇。水牛皮啊 ，buffalo skin， 就咁摸落去好煙韌，係硬嘅，但我唔知點食真係。嗱，呢個係好多間都有椰子甜品35000機鋪啦，佢每個好似一隻手指咁長，炸嘅。Spicy. seaweed， Yeah, 哦 same. No spicy. No spicy. Yeah. 呢個係河台嘅粉嚟嘅。呢個好 pack 嘅河土食啊，我自己食過，因為我會買啲翻去做手信，細包就2萬個機鋪啦，都香嘅。嗱，佢個河台咧，我係食夜晚飯食過嘅，咁呢間我鋪咧就可以俾我咧試食嘅。我都好食嘅，好香嘅，有芝麻味嘅。佢同日本嘅海苔咧，日本有醬油味，咁呢個就係河水味多啲。呢個係椰子。Yeah. Coconut pancake. 硬嘅喎，佢係有啲似米湯嗰種口感，椰子味有嘅，好甜好甜，我覺得唔好食，可以 keep 2到3個月嘅，咁所以做手信都 OK 咯。不如試下咯，豬皮啊，有啲似。Papaya salad. 帕派沙律，哦，可以擺沙律。辣醬。挑到1至2個月要擺到雪櫃啦，同埋其實佢有啲危險，因為佢上面係如果你要寄倉就撈教啲，我覺得。但我食過係好食嘅，諾布拉邦嘅辣醬。嚟緊咧就會見到有啲肉檔咧個腥臭味多。係有啲腥臭搞唔掂，我第一次見水牛皮可以我哋做辣椒醬。試下呢個5萬機鋪嘅豬肉啦，都幾多肥膏㗎，但係呢就幾好食，又香口，味道又唔會太鹹，都推薦大家試下嘅。Morning Market 中間呢就有間賣咖啡嘅，咁店員就介紹我飲呢個椰子咖啡，5萬機鋪18蚊港幣嘅，咁撈勻咗呢就發現都幾甜㗎，嗰種甜呢係比較人工嗰隻甜，唔係椰子水嗰種清甜，咖啡都幾濃嘅，18蚊港紙呢個 size 都幾抵飲，不過2個 mix 就麻麻地啦。跟住咧就嚟到呢間 coffee shop，Luna 咧就係奢侈嘅意思啦。咁喺呢一間 coffee shop 咧，整體嘅氣氛非常之好啊。龍波波少見嘅精品手沖咖啡，有唔同烘焙程度嘅咖啡豆可以揀嘅。我就試咗2款嘅寮國咖啡。產地咧係位於寮國嘅南部巴松，香氣咧都幾特別嘅，酸度柔和適中，口感比較圓潤嘅，唔少得喺門口有幾個打卡位嘅，我都建議大家坐喺度慢會一下，享受下呢條寧靜嘅法國街啦。晚上嘅時候咧，就嚟咗法國街嘅2間酒吧，其中呢一間咧就係一間新開嘅，係我當地咧識咗一個寮國嘅朋友，佢 recommend 我哋嚟呢度飲嘢㗎。咁因為嗰一晚我同佢都比較多嘢講，咁所以咧我哋反而喺呢一間咧就冇乜點拍，就俾大家睇下咧我哋飲咗啲咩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呢一間咧，其實都係我其中一間 book mark 咗嘅，攞個位先，跟住又影下周邊啦。Let's go！ 咁
而家上到2樓咧，其實係好靜嘅，因為呢條街咧，即係 New Year's 嘅潑水節之外咧，而家就係平時嘅揮，平時嘅揮咧係好靜嘅喎。雖然就熱少少，係爭啲風扇啊。我而家其實有個 balcony 嘅，我後邊有個人，係咪好 chill？好試下先，好熱啊嘛呢度。我呢波係燒 roll mai thai，佢唔係好多 rum 酒嘅味道，好強嘅 lime 嘅味道嘅。上面呢個呢，我哋喺好多唔同嘅 morning market 嗰度見到嘅，好代表寮國嘅。Cheers！ 最後一晚龍波邦啦。其實我幾解渴，因為我頭先你做完拍嘢真係好熱啦，入邊嘅酒精唔算好多嘅。好，另外一杯就叫 Tiger Side， 飲下先啊。呢個 lime 嘅味道咧就冇咁出嘅，咁同埋咧佢話有蛋白少少啦，淡味啲嘅。佢咧反而而家咁樣睇咧有少少漸變色㗎，可能啲冰比較多啊。其實第一杯個味道係濃啲嘅，16萬咯，16萬即係50幾蚊港紙。呢一條係法國街，咁所以嚟到龍波邦咧就一定會喺呢條街嗰度咧遊走嘅。下邊冇啦啦俾佢見到小 S， 即係有啲9唔搭8嘅，好多妹豬啦 ，Cheers！咁趁而家，我不如講下我呢3日喺龍波邦啦。龍波邦係一個古城啦，係以前嘅舊 capital 嚟嘅，第一代嘅國王喺呢度啦。感覺上真係豪稱邁喺呢個世界文化遺產。咁所以其實好多道路嗰啲咧都 keep 到好70、80年代嘅 feel 啦，即係好多都係2、3層嘅矮嘅屋啦。咁同埋有少少殖民地嘅 feel 嘅，法國嘅殖民地啦。但係呢度啲法國菜唔好食嘅，腐腐地嘅。呢度嘅人好 welcome 我哋嘅，英文嘅程度咧同泰國差唔多。呢度啲路係闊嘅，但係咧會有啲凹凹凸凸同埋風沙好勁嘅。我就覺得見到歐洲人係最多嘅，白種人最多，大陸都多嘅，因為呢度係近昆明啊。昆明如果你話搭鐵路嚟咧2-3個鐘，飛機40分鐘，反而香港人冇啊，俾自己 plan 3日喺呢一度咧，其實都夠玩。希望喺鏡頭面前嘅會令到大家唔係話覺得寮國或者老撾係咁危險咯。佢唔現代，因為冇鐵路嘅啦嘛，仲要揸電單車嘅，仲係沙塵滾滾嘅，咁但係靜嘅。但係我見到咧中寮鐵路咧就開通咗啦，呢度慢慢多咗好多中國嘅鋪頭同埋民宿啊咁樣。希望未俾中國化之前咧，大家嚟多啲，即係唔知10年8年後會唔會成條法國街就變咗中國城。我覺得中國係幫寮國係好嘅，最好大家有個平衡咯，真係親身嚟感受，即係眼見到嘅嘢為準咯。下一集我會飛到寮國首都永珍，遊覽當地嘅地標凱旋門，同埋呢一座金光閃閃嘅塔聯，好宏偉㗎。跟住就試咗寮國唯一一間入咗亞洲50大嘅排名餐廳，試用咗佢哋用螞蟻做招牌菜，係一餐好特別嘅體驗啊。同埋就會暢遊永珍嘅日常生活地方，仲有呢個好有女人街特色嘅夜市添。下一集咁豐富，記得留意去睇啦。大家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。而家阿 Will 咧有新嘅工作，咁大概3至4個星期咧就會出一條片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